珠海湖心路總價70人民，你就可以攞低呢一套85平方3房2廳2廁嘅單位。咁依家我哋睇到呢個單位嘅話呢，入門左手邊就係一個廚房嘅位置。呢個廚房呢，帶有一個明窗嘅一個設計嘅。咁呢個屋苑嘅話呢，就係一個大4代嘅住宅啦，實用率係非常之高嘅，去到100%嘅實用率。咁睇翻我哋呢個客廳嘅一個開間啦，大概有3.5米左右嘅一個開間，陽台係朝南向嘅。咁我哋依家睇緊嘅呢一個呢，就係嗰個示範單位，到時交樓俾你嘅話呢，都係一個精裝嘅交樓標準嚟嘅。咁我哋依家睇到呢一間嘅話呢，就係一間房嚟嘅，佢依家做咗一個開放式嘅房間。咁呢邊呢，就係一個公共嘅衛生間啦。過翻嚟呢間呢，就係一個細房啦，可以做兒童房同埋書房嘅。咁再過嚟右手邊呢邊呢，就係一個主人房啦。呢個就係主衛。跟住呢邊嘅話呢，就係間房嘅位置，放一個1.8米嘅床都係冇問題嘅。如果有興趣，評論區3個6發資料俾你。